我叫呂心怡啦，今年17歲，我係喺林大輝返學啦，同埋喺體院嘅全職嘅劍擊運動員。不停打嘅話就會好攰，唔好諗辛苦你就唔辛苦啦。放鬆，重心控制手。好。你見到佢個成長係好好嘅，佢自己又好 enjoy，咁所以就都一路鼓勵佢咪繼續打落去咯。我叫 Norman， 其實喺啟德體育園咧，我就負責社區體育項目嘅。走。上年啦，佢打到去佢個年齡組別嘅頭4，咁體院就 recruit 咗佢入去做咧全職運動員，所以我同媽媽都支持佢，咁你就不如試下行運動員呢條路啦。Okay, nice. 即係喺度打波嗰陣時，喺度打波。呢度咯 ，F 座咪就係爺爺住嗰度，即係爹哋住嗰度咯。我哋唔係對嗰邊咁大。呢座14樓。爸爸聽佢講以前係排球甲1啊嘛，跟住話好勁咯。其實聽佢講好似都好想揀運動員呢條路啦。咁就喺呢度，喺呢個啟德體育園呢個位就落啦。呢個係停機坪嘅，經過停機坪咧就 touch down。全運嘅劍擊係喺啟德體育園發生噶嘛，咁所以我都同佢講話，嗱，你有機會你真係搏盡，你去追你嘅夢想，去追香港人嘅夢想。屋企人真係好重要，尤其是爸爸啦，因為佢真係無條件咁支持我咯。無論我去幾多個比賽啦，我一話想去佢就你去啦。如果冇佢嘅話，應該都入唔到體院。佢由一個小朋友變成而家真係一個運動員，嗰個改變好大。佢由即係一開始對自己冇乜信心，到而家對自己有返啲信心，揾到一個身份俾自己，佢亦都好 proud of 呢個運動員嘅身份。未來嘅目標，希望可以代表香港出去打亞洲青年賽啦，同埋世界青年賽嘅。